Hello，各位來賓，CCA 各位嘅朋友，大家好，我係英文學校嘅程老師，歡迎大家嚟臨2025 CCA 嘅歡樂慶中秋嘅活動。我是祝福班的老師，在這樣美好的時刻，歡迎大家。Welcome to CCA Annual Festival Celebration. I hope enjoy your food and have a lot of fun. Most importantly, please buy more raffle tickets and also你會話我哋今年嘅活動非常豐富啦，有好多禮物同埋獎金嘅，所以未買我哋嘅 Lucky Party 嘅朋友仔咧，請你哋為我哋嘅工作人員快啲去購買啦，祝大家好運啊！呼籲一下，今年主年資公司嘅朋友嘅朋友趕快把手伸進銀行荷包裡面，把握機會來買我的單派正好，係以前幾年做得很好。OK， 好喺度咧，我哋嘅表演活動正式開始啦。首先大家一齊望下我哋今日嘅布景係咪好靚啊？係。咁我哋特別多謝我哋中文學校嘅語編啦，同埋佢哋嘅家長啦，佢哋分佈置咗個咁樣嘅布景，希望大家俾啲熱烈嘅掌聲先。好嘅。咁靚嘅布景唔該啦，而家我哋有請 CCA 嘅今位上台影一張大合照先，有請各位。Can you maybe just a little bit later, hold maybe a few seconds because another man just I don't know where to go. Yeah. Yeah. That's all right. JVC 政府嗰個房我要係嗰個你意思係開唔到？係最角落頭個房，個電視機開唔到。好，峰哥影張相先，係。OK， 有請會長，有請。我哋要為你試下。好，我哋望住呢位靚女嘅鏡頭先啦，預備，好，好啦，預備啦，我影咗張先嚇。好，預備，大家開心先，咁靚嘅佈景。好，3、2、1，好，多謝晒各位，多謝晒。好，跟住落嚟咧就到我哋升旗嘅。
雪堂啊！大家把握住啦，有好多個禮物等住大家。大家買獎金，今天的頭獎是1000現金，二獎是名牌，三獎是300元。請記得趕快踴躍的再多買一些錢。多買抽獎券，謝謝大家。好啦，我哋中文學校咧人才仔準備咗豐富嘅節目啦，而家事不宜遲啦，俾熱烈嘅掌聲俾我哋第一個嘅表演啦，係我哋嘅東鵬獨奏 Scanner。俾啲掌聲各位我哋表演新水飛水手啊，先飛被追住，立心啲。係啊，收女片，仲有我哋標誌唱戲。
được không? Thế bây giờ Thôi bây giờ tôi với bạn sẽ qua đó咧個個我哋嘅時候要攞表演咯喎，我哋有請 Emily Bella 喺度嘅為我哋表演小蘋果。有 Anna。Được mai mua à? Đi mai xe đâu? Đâu? Mai à? Còn cái thứ ba nữa nha. Mai ra.好，我哋俾多次熱烈嘅掌聲俾3個咁可愛嘅小朋友，表演結束。好，跟住我哋咧係2位美少女。OK，我哋有請 Tanya and Charlotte。OK，我哋特登演咗一首今日主題嘅歌，叫做中秋歌。我哋可以企喺呢邊一齊欣賞㗎，嗰兩件事關於我哋。OK。準備咯喎，準備㗎。
唱着秋天裏，中秋佳節吃月餅，細聽常來的故事，街里齊話燈籠，大家約定中秋節。月掛在天上，照亮每一家。燈火處處溫馨團圓，大家唱着秋天裏。中秋佳節吃月餅，細聽常來的故事。街坊街里齊掛燈籠，大家約定中秋節。中秋佳節吃月餅，細聽常來的故事。街坊街里齊掛燈籠，大家約定中秋節。但願人長久，千里共嬋娟。就到我哋另外一個小朋友嘅表演節目啦。頭先嘅跆拳道小子已經變咗一個福爾摩斯，我哋再請呢位嘅我哋唔知道佢想問乜嘢喎，俾多少少時間。好，哇 ，Where's your boy？ 快啲 ，OK， 俾多10秒鐘時間嘅。要快啲 ，OK， 佢揾到啊，真係好犀利啊！呢個福爾摩斯，俾掌聲佢啦！靚啊！超爽啊！做得好好啊 ！OK， 好啦，各位小朋友，輪到我哋今日壓軸嘅最後一個表演啦！我哋有請我哋粵班嘅黃振希係預先上到嚟嘅準備啦。我有請各位細心欣賞我哋有個傾嘅 ，OK？ 好，我哋有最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嘅擊鼓半功夫，
Okay.